係師傅你好。大家好，今日我哋又嚟講死亡筆記啦繼續我哋死亡筆記係嘛今日就講一個都比較有啲靈異色彩嘅一個死亡案例啦。咁新鮮滾熱辣嘅好似嚇，都幾好似話8月10號先至出咗佢嗰個消息話死咗嚇。即係走咗啦希望佢安息啦，都係嗰句。咁呢單嘢就可能醒目嘅網友都知我哋講邊個啊，就係大陸咧一位叫姓姜嘅呢個靈異直播主啦。咁都係年紀輕輕啦，24歲。咁喺翻廣東嗰陣炒車，搞到好似個腦震盪啊定咩腦積血。咁7月嗰陣撞車嘅，咁拖到8月10號係嘛？係8月10號咁宣布死亡啦。係宣布死亡又魂歸。差唔多都20幾日啦都。7月15到8月10啊嘛嚇。半個月啦。都大半個月㗎啦。咁但係點解有啲靈異色彩咧？就因為佢生前係一個靈異直播主啦，頭先講到。咁有一條片就掉呢個打爆個觀音像。咁有啲網友就猜測，咦會唔會即係菩薩慈悲唔會報復㗎啦？咁係咪覺得即係好似有啲傳統嘅故事所講，有啲唔知咩靈體啊鬼啊入咗去個神像度撞嗰個居所，咁打爆佢，咁即係拆人間屋啦。咁拆人間屋，咁人哋梗係報復啦。咁不過咁從一個八字研究嘅角度，又睇下究竟係真係事有蹊蹺啊，定係真係條命生成咧？咁真係值得研究啦，係嘛，師傅？值得嘅，就分開幾個我哋去傾下啦。第一樣嘢，咁佢就即係喺報道嚟講咧，咁佢就係拍話不信鬼神噶嘛。我哋叫做點樣咧？就係話將嗰啲觀音像啊打爛佢啊，跟住着啲紅衫啊，12點啊着住佢瞓覺啊，踩嗰啲衫啊跟住打爛個神像啊，跟住佢就話佢第二啲醒咗又話乜事都冇啊，咁叫你啲人唔好迷信啦，係咪先咁都好出位喎。係咪先？即係咁所以有時鬼神嘅嘢咧，即係信就有啦，不信就真無啦。呢啲係咪先？咁但係我哋中國人幾千年嘅喺地球嗰度嚟講嘅，我諗每一個民族都好似都有鬼神呢樣，就西方國家都有喎，都有鬼神嘅喎。對基督教好短嘅即係理解都好啦，都有啲叫靈啦。啲靈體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先咁所以變咗嚟講嘅有冇咧，就即係見仁見智啦。呢啲嘢尊重啦。即係敬而在啦。有時人生嘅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佢都為咗都係想出位嘅啫。話做呢啲咁嘅行為，因為你知啦，有時好似我哋拍 YouTube 咁樣，都有時即係諗下啲題材啊，都諗到爆啦，係咪先？係嘛？拍咗咁多年啦，都係得個少量嘅粉絲，係咪先？咁所以咧唔出位咧，就真係好難搞嘅。不過我哋呢啲就好難嘅，我哋學術研究，我哋呢啲就盡量嗰啲咁所以變咗嚟講咧，為咗出位啦即係我哋話講衰啲佢就真係為咗為名為利啦。為名為利啦，咁為咗個名去攞啲利翻嚟嘅，有咁出位做到咁出位啦。不過出位咧就喺宗教嗰方面嗰度去選擇咗行呢條路啦。我哋叫做呢啲。我所知大陸呢啲直播主咧，即係都幾揾錢下喎，即係球聲喎，真係出到位嘅。我有個客話俾我聽咯，即係未有Covid 之前咧，佢1年都揾幾千萬嘅，佢同我講。咁激？係即係拍晒片啊，跟住做埋帶貨啊，咁樣即係都幾揾錢嘅，國內呢啲嘢咁呢啲我哋又唔會恨嘅，咁人哋有本事啫，呢啲係嘛？咁即係你能夠粉絲多啊，咁即係又多人製造流量啊，咁都係簡單啲講句，都係為名為利啦，都係為名為利啦，係咪先？
咁講翻轉頭啦，鬼神嗰度嚟講嘅，咁如果你話即係菩薩就應該唔會攞佢命喎。慈悲啊嘛，好靚。啊，菩薩慈悲嘅，咁你有時即係睇翻啊周星馳嗰套戲啊，係嘛？即係咩七世做雞啊，咁三世殺人啊，咁嗰啲咁嘅嘢嘅，阿濟公啊，咁嗰套嘢啊，咁佢都係盡量去度化嘅啫，就唔會攞佢命嘅呢啲嚇。咁所以菩薩慈悲只有度化人嘅啫，就唔會嘅呢啲嘢係嘛？咁你話如果你話係嗰啲鬼啊，咁嗰啲邪靈啊嗰啲就冇得講啦，係咪先？咁呢啲我哋講話唔好聽，咁啊你撩鬼上身嘅真係冇人幫到你啊嘛，係啊呢啲嚟講。考究啦。都無從考究嘅呢啲，我哋叫做歸根結底嘅，即係睇翻轉頭嘅，咁佢都係難聽啲講句都係為名為利嘅啫，係咪先？即係你好多個 topic 啊，或者好多樣嘢，你要出位嘅，會做一啲人哋唔敢做嘅嘢啊嘛，係咪先？嚇呢啲。咁只不過就係話，好似就咁啱得咁巧咯。你做完嗰啲嘢嘅，打爛神像啊，咁啊著埋嗰啲紅衫瞓覺啊，咁樣，咁跟住就無啦又發生呢啲交通意外啊，咁變咗嚟講就有好大牽連咯，好多即係好大想像啊，大家。即係有啲穿鑿附會嘅空間啦，即係老實講都即係有時。係啊，係啊。都老實講啦，上得山多啊，終遇虎嘅，呢個人都講得多嘅。咁如果你即係做呢啲咁嘅動作，咁人一定有好運唔好運嘅時候噶嘛。咁唔好運嗰時候，咪即係將啲嘢擸埋落去講咁解啫嘛。因果啊嘛，係咪先？即係問心講，如果你條命行到呢一步嘅，你唔做呢啲嘢嘅，都有第二樣嘢㗎。冇錯啊。係先都會有啲嘢發生㗎，我哋叫做。咁師傅又想請教下啦，頭先你講到條命行到呢啲位都似要賴嘢，咁啊點拆解佢呢個八字咧？我覺得呢個八字即係你要定格嘅，你都係對佢正官㗎啦，官主命啦，係咪先嚇？咁你生喺個戌時年出一個午火嘅，咁呢個日子都叫做話術語都叫做通根啦，我哋叫做，但係我哋叫做話天干三個財星喎透出喎，自己坐下個子水喎，係咪先？咁啊財即係呢個八字財官有力喎。如果行到運嘅都不失我哋叫做話，即係有名有利話行到運，係咪先嚇？如果行唔到運嘅都有啲麻煩喎，我哋叫做係啊。咁你而家你個八字嘅地支好明顯啦，子午衝啦。係嘛？好明顯啊！呢啲係啊，咁所以呢個八字咁理論上嚟講嘅，咁你財官咁旺嘅，咁你都係要一啲火去暖下局啊，用土啊去制下啲水啊，咁等個八字等成個八字平衡啲都好啊。係啊，呢啲咁如果呢個八字你見到你財星露出天干而有力嘅財就錢緊嘅嘢，咁我相信人生嘅嘢都係為利嘅啫。即係我哋而家拍片嘅人哋話：阿方師傅你好大方喎，唔收錢啊咁樣係咪先？都唔係㗎，呢啲都有啲動機㗎，係咪先？係嘛？即係我哋叫做人生好得意㗎嘛，名我係想要㗎嘛，財我又會貪㗎嘛。係咪先？咁啊變咗嚟講嘅，咁你都要食得起先得㗎。我哋叫做呢啲。食唔起啊，租期反世啦。唉，食唔起租期反世啊！我哋叫做有時有啲命生出嚟㗎嘛。我哋叫做呢啲嚇。咁所以今年佢又啱啱啦，佢25年出世，今年就馬年，啱啱24歲咯。係咪先？就犯太歲咯，所以人哋話犯太歲嗰年就乖乖地啦，乜都唔好搞住啦，俾自己休息下都係件好事嚟嘅。呢啲係嘛？就咁巧咯嚇。咁佢又真係犯太歲咯，佢又呢啲嚇。咁其實呢個八字咧，你睇得到咧，就真係我哋叫點講咧，即係話
呢個八字一定係俾劫制財護印㗎啦，係咪先？你天干財星透出嘅，咁你嗰個印星唔出光嘅，唔好話扭鬼撩嘅，撩鬼攞命嘅，咁冇事㗎。你一透出就出事啦。我哋嘅係啊，你一透出佢咪嚼你丙火咯，我哋叫做係咪先？咁人咁所見五為陽印啦，係咪先？沖子啦，沖子咪飛印咯嚇。陽印飛印呢啲都係嗰啲一啲我哋叫做一啲意外啊，或者比較麻煩嘅數據嚟嘅，兇險嘅數啦，呢啲係嘛啊？咁你又要睇一樣嘢嘅，咁佢大運一路咁逆行嘅，似乎就好似行金水啊，冇乜運咁啦。係咯，佢一路而家轉金水㗎咯喎，打後好似冇運㗎咯喎。都真係冇㗎啦。打後冇打後真係冇運㗎咯喎，冇運嘅人啊真係都係嗰句㗎啫喎。即係難聽啲講，感冒都可以拜拜啊，如果冇運，咁係啊，撞車咧。係啊，何況你仲交通意外啊，咁大鑊啊，嚇喺條公路度啊，咁呢啲係咪先嚇？但係啲公路應該就真係揸到好快㗎啦，好快，咁起碼都100啦，係咪先？啲公路係嘛？咁如果喺公路嗰度揸咁快，一出事嘅就麻煩㗎啦，就大鑊㗎啦呢啲。所以似乎喺八字嘅方面，呢個意外啊，或者可能呢個即係不幸離世都有啲跡象啊，係啊，咁所以易經不言鬼神噶嘛，我哋算命都係唔講鬼神噶嘛，係講學術噶嘛，係咪先？係嘛？就唔會牽涉到鬼神落去噶嘛，只不過而家。即係啲人就即係加咗啲鬼神啊落去啊，啲靈即係啲咩神通落去啊，咁等到就嗰件事情啊，即係搞到佢就好似又諗咗呢啲迷信啊，呢啲咁嘅嘢落去，咁啊其實就你話算命八字嗰啲咩風水啊、掌面相啊嗰啲，咁其實嗰啲好係一啲全部有學理嘅，全部有學理㗎，係通常就。即係人哋都話啊嘛，易經不言鬼神噶嘛，你成本易經睇晒都唔會同你講鬼講神噶嘛，64卦嗰度呢啲嚇，只不過後人加落去咯。咁但係始終呢個世界嗰句啦，你話佢冇嘅又唔會，你話佢有嘅又攞唔到俾你睇嗰隻啦。唉，即係廣東係嗰句啦，信則有，唉，信則有，不信則無啊。但係咧，做人嘅嘢咧，朋友之間都係要敬而在嘅。即係你有冇都好啦，對啲未知嘅事物抱有一個敬畏嘅心，尊重咁啊。尊重啦，係咪先？係啊，即係你做朋友嘅，你尊重人嘅，你都唔使咁多嘢麻煩啦，係咪先？係啊，呢啲。呢單嘢究竟係喺命嗰度有隻跡象嘅鬼神咧？咁啊，留俾咁多位網友啊，即係自己去分析同判斷啦。咁誒，始終都眾說紛紜。即係我師傅本人都好難肯定呢個世界完全冇鬼啦，即係係咪先？有人招驚你，我驚㗎，係咯，即係見仁見智啦，都係嗰句。即係咁講啦，喺學術上咧，就呢個八字無可否認啊，即係大限到㗎啦。學術上呢啲係咪因為佢做呢啲咁嘅行為動作而導致到佢咁大限到咧？咁啊見仁見智啦，呢啲。或者亦都可以調轉睇啦，就係佢大限到。到佢做呢啲行為，搞到有啲事發生，亦都環環緊扣啦。唉，因果啦，佛家所講啦，因果啦。咁所以真係見仁見智啦，呢單嘢就真係。不過都係俾咁多位網友一個忠告啦，最緊要係有個尊重喺度啦。唉，你行到街叫聲人早晨嘅，人哋都開心嘅，呢啲係咯。即係落茶餐廳嗌嘢。嗌聲靚女，可能奶茶都大杯啲係嘛？會啊！呢條片亦都差唔多到呢度啦，亦都希望呢位姜小姐就安息啦嚇。係藝名嚟嘅，佢叫姜小柔，藝名嚟嘅嚇。呢啲係啦。總之指向到呢位咁嘅亡者就 OK 啦。係啦，我哋從學術上分析嘅啫。冇錯，學術分析就
都係有跡可尋啦。係呢條片亦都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咁多位網友讚好、訂閱同埋分享，係啦，咁啊係咁多啦，再見。支持你嘅就2啦，支持我就1啦，繼續啦，都1、2、1、2啦嚇，操兵。係操兵啊！好啦，係啦，拜拜。拜拜。